張。你盡量加入 Road Tree。我未坐輪車。搞勁多！10點半食早餐，早咯，我會話。真係食呢個 Quiet Life。你最自私，你有冇？係啊，我最自私嘅。想知你影咩？哇！食Gelato Fairy Tale 嘰哩咕嚕無聊人吸引狂魔打烏泉嗰條友我只係曬乾緊嗰啲人乾咗下得呀！佢整啲朱古力手指餅用即係3個字咯，我覺得都係嗱，我哋就遲咗半個鐘，係後面3個都係 red flag 揈晒啊！之前等等我教一教先，隻手頭呢個咪頭攬嚟預備2拍有個碌溝喎，係咪？你試下隻手擺喺個 mat 上面，咁喺中間先。呢度？係啦，冇錯啦，冇錯。非常好，我給你5.83分。我要去穿美國帝情。完全冇人諗住叫佢停嘅，揸多5分鐘就嚟到㗎啦。好似前幾日㗎咋，係你哋先。好靚喎，啲角打法，唔使客氣。好粉喎，變咗呢個時間就係最靚。冇錯。哇，係好似啲咳藥水啊。Welcome。靚到咧，粉啊！好事。呢班友都癲咗，長腿，再長啲，再長啲，勁長，再長啲，哎，哥哥，哎，OK， 再嚟，再行下吧，行太快。小弟幫手拎啲器材。喂，影緊㗎，我行下不如。人要做瑜伽喺度。2、3。應該好似滑潺潺咁嘅。少少。自私影。
打完仗咁。走咯，勁靚真係。哇！爬低啊！小心為上。哇！點解球上去呢？質量比較大。我係冇落去嘅，佢係落咗去嘅。啲頭髮啫。哇！我哋啱啱瞓咗幾耐？進入呢個國家公園嘅範圍。國展正式加入窗簾大軍。哇！咩嚟㗎？歪咗，全部都係烏蠅。哇！國展興件衫哇！好彩有烏蠅帽啫。唔驚，有烏蠅帽唔驚。多謝。以為道具點知真材實料。要行500米。喺眾多烏蠅嘅煩擾之後，終於到達咗呢個自然之窗。大媽，我嘅 real 大媽。OK，起來，下一個，來，一起拍。OK， 下一個 pose， 哇 OK， 勁嬲，你唔夠大貓喎，我要係咯，做咩啊？撞到啊！成日都撞到個腦，我啲咁蠢。你帶嚟防蒼蠅的。對啊，很多人。我哋影0點。還有我的給拍到0點。對，還拍到。你稍微過來，對，我想把這邊的石頭拍一下。下一站 Skywalk 依然係整裝待發。Too far。下面呢度通窿嘅。可以。真係好驚大幅度點解會跌落去？喂，成個 feel 係咁樣嘅。誒，下面都有好多瞓低嘅樹喎。我女冇打親你啊嘛！佢心諗好驚我打死你。努力寫 postcard 中，懷疑要寫3粒鐘。肯定。可能巴士啊。Last day， 今日都係食 brunch。
Last breakfast 喊啊！有人 cross 晒到拉 ，Love you 鄧智謙，要翻香港咯，你喊啊！你嗰次打喊路，我喺度好得意啊！佢將啲胎當咗做聖誕裝飾。我淨係知郭子健中意 Jessica。哇！車序喎。我嘅 Julian Bay。你食龍蝦？會唔會太低呢個？好。對住咁樣已經食飯，食 lobster。翻到 City 路，好核突，好醜樣，真係。睇下，我唔理我，係你嚟，我要凍死。嘴唇毫無血色，跑步咁樣遮住下先，真係即將經過呢個藍色小屋。咦？仲冇呢個食係咯，呢樣先嗰啲錢。俾人聽到晒我啲冇營養嘅對話。係咯，左邊咁似澳門嘅。係咯，我都覺得有少少似。咖喱嗰啲粟米心同埋西蘭花係超好食。睇下我哋膚色喺幾日 road trip 之後有咩變化？邊個最黑？請投票。再睇啦。嗰隻超好食西蘭花。OK，last meal in Perth。我個飯同埋劉意彤個飯都太細啦，所以我哋決定偷郭子謙個飯。都係第一次寄咁多張明信片。唔使急，慢慢揸。去機場咯！有人之後，好多人要返工。唔好講。有人500% 請食呢？係郭子謙，唔係郭子謙。佢而家扮冇嘢。佢唔敢講。講啦。完全同化晒。好開心啊！行啦。唔好喊啦！唔好喊啦！咩啊？你想翻香港？人哋根本冇人想翻香港。你唔好屈我先。嚇！死亡！拜拜！拜拜！嚇！你唔行過嚟嘅咩？送我哋。麻鬼煩。拜拜！勁開心，終於有得瞓覺。唔使俾人逼諗新 topic。我都攰啦。等等啊！拜。
拜拜。喂，呢度仲有一個。仲有一個喎。我掉啊！即刻衝入去。得入去啦，拜拜。星期一。好快見。唔係啊，拜拜。拜拜。唔好喊啦！攞定紙巾啊！唔好喊啊！好笑，終於脫離苦海。Me time。飯岸出面我哋揸住啦。hold 住啊！跟住我哋1、2、3就入開始咁樣。OK。呢度衝更加大嘅，我寧願佢少啲嗰啲花，不過嗰啲花係過夜晚。1、2、3。哇！過夜晚。